所以我上個禮拜都唔嚟啫，係啦。咁咧呢今日咧就係地下次行，但係咧就係最艱難行就由呢度行翻上去嘅啫，係最斜嗰度噶啦。咁咧就上到去咧要過條馬路 North Road，嗰條係大街嚟，咁你最好咧就第一齊過馬路先咁得。跟住另外咧仲有一條路咧就係行大概半個鐘頭到咧，嗰度咧有大街一齊接受做一大最後咧，我就多謝嗰個上個禮拜因為呢上個禮拜另外有任務，大家俾掌聲啊！係。隊長喎，個隊長都未行到。嗰位先生，Angel啊，唔使講嘅，我都記得。唔記得。點樣啊？我仲有位喎。我等下中心邊嘅，你想走啊？走邊啊？好嚟啦！